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Peter。今日講嘅信息係呢個 Cobra Alarm 4160呢個款係通常用喺09年左右嗰啲車，Toyota Vios、Toyota Innova 同埋Toyota Hilux 要行呢種 Husky 灰色嘅，一支係紅色係 Master 嘅，Master 係需要攞嚟 program 新嘅 remote 或者 Husky 灰色需要紅色嘅支，紅色嘅支一定要收好嚟。所以我呢個 case 係咁嘅 ，customer 係坐緊Toyota Innova，佢一路嚟都用緊呢個 remote 開三門嘅，佢有呢支灰筆，突然間呢個 remote 唔用得，佢用鎖匙開門，alarm響，跟住佢諗到有呢支嘢嘛，都冇反應喎，車仲係alarm響喎，咁佢就攞個另一個鋪頭，跟住我開呢個入邊，開咗發覺到佢入邊呢一支鐵搭響呢度嘅，呢個焊腳甩咗。甩咗之後都係完全冇反應嘅，跟住我哋幫佢燒翻佢，焊翻佢，跟住翻去用就 OK 咗。當你哋又係有坐呢種車嘅，有呢個灰筆，要時不時用下佢，睇佢有反應冇。如果冇反應，攞過嚟，我哋幫佢焊翻佢，我哋係冇收費嘅。而家呢種 Cobra Alarm，出邊而家好多嗰啲 5G 塔啊、電信塔啊，會影響到 sensor。當你影響到 sensor 啊，會好艱難撳嘅啫。艱難撳嘅時候，呢個就有作用咗啦。OK，今日嘅信息分享到呢度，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